全個南區王其實都等候咗呢場頭馬都等候咗多時喎。係啊係啊，佢其實佢自己本身係有啲能力，不過佢有有陣時啊喺個閘度後生嗰時係閘起琴啊、周身喐啊咁樣。而家年紀大咗就好少少咯，不過入閘都少少麻煩，都要人推咯，係啦。雖則佢都年紀大咗，但係今日喺閘後邊佢都有少少好似感覺上煩咗可能係。係啊，因為我琴日都特登拎去同佢教下閘，琴日教閘咧好啲啦，因為冇乜馬啊嘛。咁今日就多馬變咗佢係有少少都係要帶多人去推咯，係咯。咁啊，你係送咗一份好好嘅生日禮物俾艾少禮啊！其實今場點解會揾呢位騎師？因為呢匹馬即係過往咁多場亦都有好多騎師即係騎過㗎啦，潘明輝、Angus 都騎過，但係都即係好似係爭少少。其實又係一匹布咁長，因為上一次跑完啊潘頓攞嚟跑，咁啊潘頓啦，因為佢之前都係 book 佢騎嘅，咁就跟住又跑唔到啦，跑唔到咁啊，再揾其他騎師跑開啲騎師全部都有晒咗嘅，咁變咗係到出咗報名啊，周圍揾騎師啦。咁啱啱買少禮佢冇馬跑，咁啊陪佢跑咯，係咯。結果就送咗份生日禮物俾佢。係。再一次多謝全國 Thank you，多謝。